唔會再玩蘇丹。我見啲人足球好似幾恐怖咁，就嚟試下足球。雖然我一開頭係覺得佢搶星會幾恐怖嘅。哇！哎，白痴！嚇佢衝到啊！衝！點解個唔係人機咩？點解得咁煩啊？點啊？傳咗個波嚟射波未啊？點解仲有咁多條蛇？犀利！點解我子彈出唔到去？子彈呢？得啦！每次就嚟入波，隻熊都會復活。不過好似咁都可以 underdog，係我太低杯，杯咗啲乜嘢？900杯嘅彈射，第一場就嚟啲咁嘅嘢。